同有認知障礙症嘅老友記傾偈，唔可以一次過講咁多信息。我都留意到啊，如果一次過講得太多嘅話呢，老友記會完全反應唔嚟㗎。沖完涼我哋落街市買餸，跟住去黃大仙間冰室食西多，順便等二舅父，然後再一齊去拜神。咁講詳細啲唔好咩？等佢知道全日嘅計劃啊嘛。對於有認知障礙嘅老友記嚟講啦，又長又複雜嘅句子呢，可能係難以理解嘅。由於認知能力下降，佢哋好難同時處理多個諗法，所以最好係一步一步咁俾出指示。咁應該點講先啱呢？盡可能用簡短嘅句子啦，避免喺嘈雜或者忙碌嘅環境裏面咧講太多嘢。要等對方完全明晒之後，再開始講下一樣。喺傾偈嘅過程入邊咧，俾對方有足夠嘅時間消化你所講嘅嘢，一句一動作先至係黃金法則。